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有陣時太心急想一齊玩，又或者玩得太投入，不知不覺忘記咗身邊朋友嘅感受。咁樣朋友仔就以為誤會我哋唔想同佢玩，或者覺得我哋冇禮貌。但係我哋嘅內心根本唔係咁諗㗎。今次故事嘅主角小河馬就遇到咁嘅情況啦。佢就係太心急，太想玩，唔小心令朋友仔以為佢唔想理佢啊。好彩佢遇到小鳥姐姐同埋松鼠阿姨，佢哋俾咗一啲好好嘅意見俾小河馬啊。今次嘅故事係小河馬的友誼魔法，適合嘅年齡係6至9歲，由徐嘉玲、羅家慧、陳美儀、陳美鳳合著嘅。佢哋希望透過呢個故事，可以讓小朋友學習喺其他人嘅角度諗，改善社交關係。喺彩虹森林入邊有一間熱鬧嘅動物學校，每一隻小動物都好快樂咁樣學習與成長。今日我哋一齊走進小河馬嘅心裏世界啊！朝早，小河馬返到學校，見到同學好開心咁喺度玩緊包剪揼遊戲，佢即刻閃閃發光，衝過去，好開心咁樣拎隻手仔出嚟剪啊！但係小河馬呢個咁突然嘅動作，將其他小動物都嚇咗跳啊！大家都停咗落嚟，你望下我，我望下你，然後停咗喺度。呢個時候，小河馬覺得心入邊好似有個小氣球，噗一聲漏晒氣啊！小河馬於是就慢慢走返自己位，慢慢低頭玩住自己嘅手指。食完午餐之後，小河馬拎出一個閃閃發光嘅陀螺，陀螺喺台上面轉啊轉啊，轉出一圈一圈美麗嘅光。哇，好靚啊！小綿羊睜大眼走過嚟啊！小河馬，我可唔可以一齊玩啊？小河馬好開心啊！你睇下，哇，佢可以咁轉噶。但係佢好專心咁樣表演新學識嘅招式，陀螺就好似跳舞嘅精靈，轉啊轉。唉，佢都冇留意小綿羊企咗喺側邊好耐好耐啦。最後小綿羊好細聲講：唔緊要啦，你慢慢玩啊。最後佢就走咗啦。玩咗一陣，小河馬先醒起，小綿羊呢？吓，但係點解唔見咗嘅？呢個時候，小河馬嘅心入邊又飄嚟一朵小小嘅烏雲。到咗放學嘅時候，小動物個個都好開心啊，個個都好快樂咁樣返屋企，淨得小河馬自己一個走入森林。佢坐喺路橡樹底下，拎起幾粒小石頭掉入小溪，咚咚咚三聲。唉，小河馬靜靜咁望住水面，突然間有一個溫暖嘅聲音喺樹上面傳落嚟呀！呢啲小石頭好似有嘢想講喎。小河馬抬起頭，佢見到樹上面嘅小鳥姐姐好溫柔咁望住佢。我見到你今日好想同大家玩喎，係唔係呀？嗰種想同大家玩嘅心情就好似一粒閃閃發光嘅小星星，好珍貴呀！小河馬聽完之後點點頭，眼睛有啲淚光啊。小鳥姐姐又繼續講：我喺度諗，如果嗰粒小星星願意等一等，再輕輕咁講，我想同你哋一齊玩啊，會唔會有唔一樣嘅結果啊？小河馬諗咗諗，心入邊好似有啲嘢慢慢轉動起嚟。呢個時候，樹窿有啲沙沙嘅聲音，原來係松鼠阿姨啊！松鼠阿姨都講：我今日都見到你個陀螺喎，轉起嚟好靚好靚啊！小河馬聽完之後，塊面有少少嘅笑容啦。但係我喺度諗，咁靚嘅光，如果小綿羊都可以用佢雙手轉動，話唔定你有2倍嘅快樂喎。小河馬靜靜咁坐低，冇講嘢。佢心入邊有一種暖暖軟軟嘅感覺，慢慢升起上嚟。小鳥姐姐同松鼠阿姨嘅說話就好似溫暖嘅光，
一點一點照入去小河馬嘅心入邊啊。第二日，小河馬帶住一顆唔一樣嘅心嚟到學校。當小河馬見到同學仔喺度玩遊戲，佢深深吸一口氣，慢慢走過去。今次佢輕輕咁問：請問我可唔可以一齊玩啊？小狐狸好開心咁擰過嚟話：梗係可以啦，快啲啦，我哋一齊玩啦！小河馬呆咗一呆啊，但係佢好快塊面就長出笑容啦。佢心入邊都有一朵小小嘅花，慢慢開咗啊！午餐之後，小河馬又拎出去嘅陀螺喺台上面轉啊轉，閃閃發光，就好似跳舞嘅小星星。今次同學仔都圍晒過嚟，小河馬冇急住自己玩啊，佢反而話：我哋一齊輪流玩啊，好唔好啊？我哋每個人都可以試下噶。小動物好開心咁排隊，每個人都讓陀螺轉出屬於自己嘅彩虹。從嗰日開始，小河馬唔再覺得孤單啊！更重要係佢學識等一等，亦都學識用心說話，將快樂傳出去。一啲一啲嘅改變就好似魔法一樣，讓小河馬每一日都打從心入邊發出溫暖嘅光。一路走嚟，衷心感謝樂施會提供嘅培訓，以及社創基金嘅支持，亦都好感謝中華基督教會基法小學以及香港路德會社會服務處嘅幫助，讓我呢個期待已久嘅想法實現。接住落嚟，我哋都會陸續推出由家長創作嘅療癒故事，邀請大家 follow 我哋嘅 page， 並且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小朋友一齊收睇呢啲溫暖故事，陪伴大家嘅成長。